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講下 Life in UK 嘅裏邊一啲嘅發明家啦，同埋首相嘅名咧係點樣記嘅？我哋首先睇下考試形式係點樣先。所有嘅考試咧都係用電腦嚟到進行嘅，時間就有45分鐘，裏邊咧你要答24條題目，而且你必須係答對18條先可以合格嘅，即係你一定要啱18條題目咧，你先可以合格嘅。入到裏邊咧就會有啲凳啦，你就坐喺度等嗌名。咁有個人咧就喺部電腦度咧就會同你登記各樣嘢啦。登記完之後咧，你就將所有嘅物品咧就會擺落個 lock 架度，然之後佢就會用一個好似 metal detector 嗰啲咁嘅掃描咧掃晒你成身。咁你入到去裏邊嘅考試場地咧，就係咁一格格嘅，就有個電腦喺度，你就係面對個電腦就係撳掣，咁你就去答呢啲嘅題目。有一樣嘢好重要，就提翻大家，記得你嘅簽名咧，一定要同你嘅 passport 係一樣嘅。好，我哋首先記首相嘅名，我哋就歸納為一個蔬菜生果簿。第一樣嘢要買嘅係蘿蔔，記住佢問你嘅問題就係第一任嘅首相叫咩名，就係 Robert Walpole。咁你記住 Robert 呢個字就得啦。條題目裏邊見到第一任首相，咁你就揾個蘿蔔出嚟。跟住咧，鴨梨就要揀嚟揀去都揀唔到，因為好多壞嘅鴨梨啊。咁咧，elected 嘅 PM 係邊個咧？就係呢個 Clement Attlee 啦，你就揀 Attlee，就好似鴨梨嘅音啦。另外咧，啤梨就好多人中意食嘅，點解咧？因為個題目咧就問你好多個地方噶，佢係話呢個 Tony Blair 咧喺呢啲地方咧都成立咗一啲嘅議會啊，所以只要你見到條題目裏邊係有好多唔同嘅 parties 啊，又係關於 PM 嘅，你就揀啤梨，因為啤梨好多人中意食。另外咧就係酸梅啦，點解揀酸梅咧？呢個 John Major 咧就係酸梅個梅字就係 Major。點解啊 Major 咧會酸酸地咧？因為佢要跟住一個女人後邊去做首相，所以佢就覺得酸酸味味咁啦。就係Margaret Thatcher 之後個首相係邊個咧？就係 Major 啦。戴卓爾夫人咧，我仲用咗海帶嚟代表啦。咁呢個名要記得啦，Margaret Thatcher。佢係首任嘅女性嘅首相啦，亦都係最長在位嘅首相。另外丘吉爾啦，丘吉爾咧就係 Winston Churchill，佢係英國人選為最偉大嘅首相 （Greatest Prime Minister），亦都係喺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做首相嘅。咁佢都有兩題題目嘅。咁我哋用呢個生果譜咧，就一次過記晒所有首相嘅題目啦。呢度大家可以 pause 自己睇翻啦，就係講翻之前嗰啲嘅 information。咁跟住我哋就講一啲人物啦，人物嘅名咧都好多好亂嘅，我哋盡量咧就希望喺嗰啲問題同埋答案之間揾到嘅關係，而就幫大家去點樣記得好啲。咁有兩題題目咧，裏邊咧係有 Australia 呢個字嘅。香港嚟嘅朋友要記得啦，你哋袋鼠燒苗米咧就係咁樣嘅。咁點樣煮啊？就係燒苗米就要煮啦，煮咧亦都要有柴火嘅。咁燒完嗰啲 ashes 咧，就係呢兩題嘅答案啦。第一題就係話Who mapped the coast of Australia？邊個咧就係畫嗰個沿岸嘅圖嘅？就係 James Cook。逢係你見到 Australia，你就諗煮飯。咁你首先揾個 Cook 字。咁如果另外一條好長嘅咧，就係話有一個cricket 嘅 competition，邊一英國同澳洲嘅邊一隊打咧咁樣，咁就係 ashes，就係煮飯嘅時候咧燒柴，燒完剩咗啲咧就叫 ashes 啦，嗰啲叫灰燼。咁你就記住咧，逢係關於 Australia 嘅，你就諗煮飯同埋諗啲柴火。邊個發明呢個World Wide Web？就係呢個網絡。咁你記住啦，有個網啦，就有個蜘蛛嘅，呢個蜘蛛叫 Livery。見到個 web 字你就揾個 li，邊個分開咗嗰啲原子嘅 split 呢個字咧記得啦。咁你諗下，哎呀，好似劏肚咁要劏開佢，咁啊肯定喺急症室裏邊做啦。咁你記住 ER 裏邊去劏肚啦。咁揾個答案嘅時候咧，就揾呢個 Ernest Rutherford。呢個人發明咗咩咧？咁香港有電視台啦，就叫 TVB。
就用，如果你見到答案裏邊有 TV 嘅，你翻翻轉題目嗰度揾下有冇 B 字，揾翻轉頭揾到個 B 字咧，呢個就係個答案啦。呢一題咧就係叫呢個字都要記一記，叫 Cenotaph。咁樣都好難記，咁我就記得啊，中環咧，香港中環嗰度咧有個紀念碑嘅，咁佢紀念嗰啲大戰爭死咗嗰啲人啦。咁但係因為咧，我哋要記邊一個設計呢樣嘢，所以我哋就改咗佢打勝仗先嘅時候咧，就喺中環有個紀念碑，得唔得？咁打勝仗咧就係 Edwin 啦。咁呢個 Edwin 咧就係設計呢個 Cenotaph 嘅人。Cenotaph 係一個咩嚟咧？係紀念戰爭嘅一個紀念碑，就係 War Memorial。而佢咧喺邊度啊？當時就喺 Whitehall 裏邊嘅。一記咗呢度咧，你就可以好幾條題目你都答到啦。另外咧，呢個都係網上面見到人哋咁樣講啦，就係好多時候咧，execute 呢個字要學一學啦，就係被處決，即係斬頭嘅。有邊啲人被斬頭咧？佢哋好多時名裏邊咧都有呢個 Mac，Mary 或者係阿 Ann 或者係 Charlie。咁咧，你記住 Mac 死機，即係俾人斬頭就死咗啦，就係 Mac 死機，同 Mac 死機嗰個概念係差唔多嘅。之後咧，呢個發明家好多時咧，嗰個題目裏邊有個 R 咧，你個答案都係有個 R 嘅。咁邊個develop 呢個 radar 咧？就係 Robert Watson。咁你就記住 R 啦。邊個發明呢個 Jack engine 咧？就係我哋調轉記啦。你見到有個 Jack 呢個字咧，你就諗 JFK，你就去前面睇下揾唔揾到 FK。咁你就記到呢個發明 Jack engine 嗰個人啦，就係 JFK。另外邊個發明 DNA 噶？你就記住咧，英國人咧，所有英國人都係有呢個 football club 嘅 DNA，因為佢好中意 football，個個都 join club 嘅，就 FC。另外咧就係殘奧呢個字咧就要記一記啦，Paralympic。殘奧裏邊咧邊個贏咗3次嘅游水咧？就係呢個 Ellie。另外咧佢有一條問題咧，就係邊兩個人贏咗殘奧嘅？就你記住殘奧 ET，Ellie 同埋 Tanny。記住殘奧 ET，咁你就揾翻呢兩個名出嚟。邊個 run 即係跑咗一個 mile under 4嘅 minute 就係呢個 Roger 啦。咁又係 RR 啦。有時咧都可以用呢個 as 一個 tips 啊。如果真係唔記得嘅時候咧，撞嘅時候咧，你都盡量睇下題目裏邊嗰個 keyword，跟住咧就揾翻個名。呢個English football 係邊個帶領佢哋贏咗唔知乜嘢嘅？咁你記住咧，football 嘅時候咧有個波，咁個名咧又有個 Bobby 波，兩個都係波，咁就記住啦。呢個 football 咧就係阿 Bobby Moore。跟住有一條係關於呢個奧運啦，奧運咧英國就係 host 咗3次嘅，最近嗰次咧就係2012年。亦都有問你 law protector 係邊個？咁 protect 保護人就梗係想人好啦，咁就 protect well，咁你就記住係 Oliver Cromwell 呢個字，咁你就記住咧我要保護得人好好地嘅就係 protect well。另外咧，邊個咧起咗呢個 London Tower？你記住咧，London Tower 當年咧係一個監獄嚟嘅，監獄咧裏邊咧就冇廁所，咁你記住 WC 就係 William Conquer。呢個人咧嚟緊喺嗰啲戰爭嘅裏邊咧都會出現好多次嘅，咁我哋遲啲再教大家點樣記法。William Conquer 咧就係一個侵略者嚟嘅。當年嘅 Tower of London 咧係一個監獄，咁你就記住 Tower of London 咧就係 WC。而呢條題目咧都幾長嘅，你就記住，總之你見到麥當勞咧，你就覺得大家都中意食麥當勞，就圈咗個答案就得啦。條題目都唔好提啦，一見到麥當勞佢就係答案啦，唯一一個麥當勞。另外咧，佢就問你邊個寫 Sherlock Holmes 㗎？咁寫 Sherlock Holmes 嗰個人咧就係好叻英文嘅，所以佢由 ABCDE 全部都識晒嘅。佢個名咧基本上差唔多係最長嗰個，就有 A、C、D，就係冇咗 B 啫。咁但係你記住咧，寫 Sherlock Holmes 嗰個人咧就係好精密嘅，所以佢咧自細咧就已經 ABCD 都識晒。咁你就記住寫 Sherlock Holmes 嗰個人咧就係識 ABCD。跟住邊個寫呢個 Daffodil 係呢個水仙花嘅咧？就係呢個 William Wordsworth。你記住咧，寫嘢咧就寫咗啲字出嚟，Wordsworth。你記住呢個 words。
咁你就揾得翻呢個題目啦。佢亦都問你咧，就係邊個作者中意用啲 nature 嚟到去寫嘢咧，都係呢個 Wordsworth 係啦。另外呢度就係莎士比亞喺邊個地方出世？咁你記得佢係超叻嘅人，咁你就揾嗰條題目，揾個答案咧，就係有 upon A upon A，即係叻過 A 嘅，佢係超過 A 嘅 upon A，咁嗰個就係你嘅答案啦。另外呢度又係啦，呢個人寫咗一本咩書咧？Law of the Ring。咁呢個 R 咧同呢個 R 咧都係嘅，又係 RR。其實咧喺啲題目裏邊好多時都會出現咗題目裏邊有個字，跟住咧嗰個答案又有個字嘅。咁多數都係 R 嘅。如果你睇翻之前嗰幾版 PowerPoint，你都會揾到嘅。另外呢度咧，邊個唔係奧斯卡得獎者 Emily Watson？咁記住佢算啦。呢條咧就反反复复咁問嘅，但係咧就好難記。就係 Wallace and Gromit 咧，就係一部戲嚟嘅，咁就贏咗奧斯卡嘅 animated film，就係咧 Nick Park 去製造嘅。咁成個嘅記法咧就係喺公園裏邊 park 裏邊玩電動遊戲，所以 animated，亦都跳埋華爾茲 waltz，得唔得啊？又玩機動遊戲，又跳舞，咁你就記住啦，因為佢會反反复复咁樣問你嘅。咁你記得呢個係喺公園裏邊玩電動遊戲，又跳華爾茲，咁呢條題目就記咗噶啦。另外咧就呢個 Geoffrey Chaucer 咧就寫咗呢個叫 Canterbury，然之後咧就係 published by WC 嘅喎，即係呢個William Conquer 咧去印刷嘅，係關於呢個 Pilgrims，就係嗰啲清教徒。咁咧呢個我都唔係好記得係點樣記啦，但係佢就係清教徒咧就中意食糖啦，我 Canterbury 我就當咗係糖啦。咁咧就係呢個Geoffrey 寫嘅。Edwin Elgar 係一個咩人咧？你就記住呢個兩個 E 咧，好似個鋼琴鍵咁，佢就彈鋼琴嘅，佢係一個音樂家 musician，哦，得唔得啊？咁你見到 EE 咧，你就聯想佢係一啲鋼琴鍵去彈奏呢個音樂。另外咧，呢個 William Wilberforce 咧係啲咩人嚟嘅咧？你就記住一個政治家咧，成日就會講我會做噶啦，我會做噶啦，我會做噶啦，但係乜都唔做嘅，所以佢名咧就有 Will，就係我會做，我會做咁。佢係一個政治家嚟嘅。另外呢個 philosophy 咧就係我哋翻轉頭睇啦，就係 PhD。你記住咧，其中一個答案係 PhD 嚟嘅，所以你見到呢個 philosophy 有個 P 字咧，你就去前面揾有冇 H，有冇 D。我哋成個調轉佢 PhD，佢係一個哲學家嚟嘅。呢個設計師咧，Art Deco 呢個設計師咧，通常咧成績唔係幾好啊，所以考親都係 C 啊，就係 Claire Cliff，得唔得啊？因為 designer 我哋識啦，呢個字比較簡單。咁設計師通常都麻麻地啊，即係喺呢個溫習嘅過程，我哋假設佢麻麻地，咁佢就全部都係 C，咁你就揾到個名啦。Adam Smith 係一個咩人嚟㗎？佢係一個經濟學家，咁我哋就將佢變成 Goldsmith。Goldsmith 即係煉金嗰啲師傅啊，咁就係同嗰啲錢啊有關。咁你就記得啦，Smith 呢又你就改咗佢做 Goldsmith 咁記。咁佢就係同啲經濟有關，佢係一個經濟學家。咁希望咁嘅方法形式咧，就可以幫助大家記多啲名，因為佢哋如果冇聯繫嘅話咧，去記個名咧就有啲難度。咁呢個就係tips，又唔係 tips 啦，真理非真理嘅嘢咧，就係大部分關於政府嘅問題咧，你揀最長嗰個答案；大部分關於戰爭嘅問題咧，都係 truth。跟住大部分同英國有關嘅國家咧，你就揀法國。無論係打仗啦，或者係發明一啲嘢啦，或者係合作做一啲生意咧，都多數係法國。咁大部分關於年齡嘅問題咧，多數都係18歲。所以咧，當你一入到去，突然間乜都唔記得嘅時候咧，你就用呢啲提示自己。